人鯨，殺人鯨，殺人鯨，好大，成個飄起咗我哋。你見到上一組抵達嘅人已經開始行山啦，隔離有個大冰川。Welcome to Nico Harbor. Today you're stepping. Don't stay on the shoreline. On the shoreline over here, okay? 咁佢今日呢度係可以俾大家行山嘅，就叫做 Nico Bay。見唔見到啲 penguin safari 啊？即係佢哋自己咧應該行咗條路出嚟，咁你 keep 住就沿住嗰條路向上行。咁有一個已經行緊啦 ，super cute。啊，上面都有隻啊！咁我哋而家停咗喺度咧，就同啲企鵝讓路啊！大家塞晒喺度，俾佢哋行先啦。超可愛啊！哦跌親條。佢係咬住一嚿嘢食㗎。身後真係一籮籮嘅企鵝啊，同埋一個大冰川雪山，好幸福啊！我覺得呢度我哋可以真係企成日都唔會厭咯。同埋而家嘅夏天咧，唔算好凍，我出晒汗啦，勁斜咯，呢個山坡超攰，真係向上爬，好需要呢個行山拐杖啊！真係想碌落去，我哋真係得個鞋底同埋嗰個行山拐杖墊可以掂地咯。咁除咗係你唔好帶任何啲菌啊，所有嘢登陸呢個南極半島之外咧，唔可以帶任何嘢離開。最多你都係只係一個旁觀者，絕對唔可以影響佢嘅生態，將佢完整性保留得好好，真係好喜歡呢個 concept。我哋成功登上咗呢個 Nico Bay 嘅一個半山腰。其實，但係你上到嚟呢度咧，其實個 view 係睇 glacier 同埋睇個海景，其實都幾靚嘅，即係完全冇任何圍欄，冇任何人造嗰啲步道啊。上到嚟冇企鵝，下面先有企鵝，因為可能啲企鵝都唔會走咁上，佢哋因為佢哋要喺個海邊度覓食啊嘛。上山人易啊，落山人難，真係好 X 驚啊！ OK， 我有呢碌嘢就冇事嘅，咁我哋就還翻個行山拐杖啦，同埋就要擦一擦鞋先可以先上個 Zodiac 嘅。走，好開心啊！今次好圓滿咯。This one， 咁上咗嚟就要擦鞋啦，要再踩過呢個。好 ，thank you。Thank you。係啊，佢支旗出咗嚟啊！啲人咧就係咁噶啦，即係啱啱開船嗰陣咧，瘋狂喺度影，瘋狂喺度影相，去埋船頭度影，但係其實個 view 得個大海。但係去到你真正即係到咗南極有冰川冰山嘅時候咧，反而冇人咯。快啲，我哋獨霸船頭啊！佢呢度應該係基地咯。好，沿着红旗走啊，不要走在兩邊邊緣，因為雪容易塌。超雪白咯，我覺得。哇，個地下好似完全冇瑕疵咁樣。行得快過頭先嗰座山嘅，可能因為頭先嗰座山你行嘅途中好多嘢睇，因為佢喺度排緊隊上去Goyal Point影相啊。對於佢哋啱啱收到對講機或者上面要關閉啦。真係條路安全咗，先夠膽攞部機出嚟。太搞笑啦！影低我哋咁樣。
勁斜嘅雪山落山，超級爆驚，仲要開始有風咯，同埋又有啲雪花打落塊面度。疑問值唔值啊？行上山幾特別嘅體驗咯，喺冰島唔係喺南極行山喎，但係冇乜嘢睇咯，我覺得。拜拜。未喺嚴寒之下已經死亡。唔係，但係我哋而家第一次經歷南極落雪喎。而家上邊都係。咁佢就俾 Honey Lemon 嚟飲。今日就係我哋航行嘅第6日啦，咁同時就我哋嘅第4日 landing 啦。我哋今日咧 land 嘅地方就叫做達摩秘啦。Inside is like a museum, airport. 山咧勁似一幅畫咯。哇！呢個係咪佢哋自己揼出嚟嘅？ Francis， 後面嗰座山。一早睇唔到㗎，幸運嘅我們。睇到啲山峰啦，扯落棉花咁樣。咁其實原來企鵝咧，佢哋每年咧都會翻去同一個地方度孵蛋，唔會話轉第二個地方。之前睇到好多企鵝都係喺個海邊啊，但係原來咧呢度咧喺山上面咧都有企鵝喺度，為咗避免潮漲啦，咁啊唔使急嗰腳走啦。少啲嗰啲海豹海獅攻擊咯。海邊嘅動物咁樣嘅，佢哋係爸爸媽媽輪流咁樣孵蛋嘅，咁就每人1個禮拜。就一個出去覓食，一個咧就去孵蛋。你睇下我哋嘅晴天娃娃製作大成功啊！啲英國人咧就想去另一個 station 嘅，咁但係咧因為飛機飛唔到啦，所以佢就專登起咗一個呢個 station 呢個位置俾佢哋咧可以中轉站可以休息咁樣。咁入邊就有啲 snowshoes 啊，同埋甚至有個鯨魚骨咯，唔知點解。跟住咁咧而家咧就已經唔需要再用到呢個 station 啦，因為飛機可以飛到嗰個 station，所以應該已經係一個廢棄咗嘅中轉站。最近唔知前幾年先至專登去 UK 嗰個 Union 過嚟呢度，將佢油翻做橙色。入去之前咧，佢就要你 brush your boots 啦，你只可以踩佢鋪好嘅 appreciate 咯，佢真係將佢個原貌保護得好好。本身開前門俾我哋入去嘅，但係因為有企鵝喺前面築巢咧，所以就淨係開咗後門啊嘛。咁我哋而家又要翻去啦。我哋翻嚟啦！咁我哋今日要去嗰個地方就係 Gudea Island 啦，咁嗰度就係 Port Lockward。哇，嗰度真係好神奇！南極已經有個 post office 啦。你會可能諗啊，咁呢啲嘢咁咪需要人温咯？你真係有人温㗎喎！咁佢哋就每年就 set 5個人喺嗰邊做6個月，你就中間冇得翻屋企啊！你寄到屋企係咪要3個月咯？係咯，先去阿根廷啊，應該跟住再去英國，先再去你屋企啊，機有排機。咁我哋一齊實測下啦！仲有一樣好特別嘅嘢，你可以 adopt 嘅 penguin 咯！哇！咁就係75 pounds。 Hello, welcome to Gudea Island. It is a small island but it's full of history. Today you are gonna visit the Bramfield House, or what it is now as a museum. It used to be the base A from the British Antarctic Survey. There is also a shop with a lot of souvenirs and a post office. It might arrive in 2 months, maybe 6 months. We don't know. But that's the beauty of it. 超靚，我覺得嗰個屋仔咧好有發夢王大冒險嗰種感覺。有發夢大冒險。電影場景咯，然後即係佢係有個後面有個雪山喺雲層雲霧之中，然後前面有一個黑紅色嘅小屋，勁別緻咯。Sunny day 真係超好天氣。Super sunny。Penguin Highway 喎。呢隻品種嘅雀仔都係企鵝要好擔心，因為佢都會偷食佢哋啲蛋啊！佢真係擔石仔啊！佢咁樣攤咗喺度咧，大家就喺度等緊，塞住咗喺度。
research 話今年即將會有900幾隻 penguins BB 出世啊！佢又喺佢嗰度揾石仔。呢度就揀 postcard 啊嚇！哦，呢個好 Q 啊！最中意呢個。咁我就買咗一張 postcard 同埋一個 stamp，為4.5呢個成個 trip 第一次嘅 postcard。耶！㗎啦，好多罐頭，哇！呢個係真㗎，通訊嘅地方啊！ 15 kilohertz. That's some Potluck War 咧就係喺南極最受歡迎嘅一個景點啦。咁可能因為你可以 send postcards，啲人中意 shopping 咁。喺上年啊嚇，大家係冇得去嘅，因為個禽流感，大約有200隻小企鵝都因為咁死咗啊，所以就非常之不幸。都問翻佢哋啦，禽流感係佢哋嗰啲 origin 定係點咧？咁佢哋話個 origin 係 from 人類，係人類去帶啲病毒，咁所以真係要做好啲衞生嘢，可以踏足但係唔可以污染嘅一個地方。咁係全球世界各地大家一齊都 agree 呢樣嘢，一齊去保育呢個地方。